你可唔可以話我聽點解會出現咗呢個造型出嚟？呢啲叫小灰人啊嘛，小嘅一種啦。灰人，小灰人，你有冇睇過當年亞視解剖外星人咪就係呢只咯？亞視今日睇真啲，係啦，睇真啲咩？係冇錯我諗到係周星馳嗰部電影。嗰部電影當然就係阿星爺嗰部電影，當然就係太內密探嗰個咧。係啦，去致敬翻當時呢個亞視今日睇真啲嘅一個解剖，但係後面被爆出嚟呢個係假嘅。反過嚟去諗一樣嘢，就係藍光計劃。咩叫咩嚟噶？影子政府共濟會，佢希望令到你覺得有啊，即係調轉啊呢個，所以真真假假真係無從稽考。Hello， 大家好，我係義遊廣播站 EO Media House 嘅阿俊，我係阿 Yan 啊，係又見面啦。第二集啦，呢個係我哋第二集啦。上次立咗個 flag 要繼續嘅，係當然要繼續啦。你哋有冇發現咧？我哋嗰個主頁上邊嘅頭像啊，嗰個頭像咧係個外星人嚟，係啦係啦，嗰個係俊哥仔嚟嘅。嗰個咧就係我畫我哋嘅 IP 公仔嘅時候，跟住俊哥仔佢突然間同我講話，可唔可以幫佢畫翻一個頭像啊？跟住我心諗，外星人真係太適合佢啦。咧當時就畫咗個外星人笠住一個仙人掌頭盔，跟住上邊就有兩支嗰個發射塔咁樣嘅電波嘅，係啦，我覺得嗰個真係好符合佢嘅形象，所以嗰陣時就幫佢創造咗一個咁樣嘅一個 EO Media House 嘅呢個 IP 公仔啦。當其時畫嘅時候係好多年前嘅事嚟㗎，我覺得佢應該係嗰陣時就已經係有呢個意識，好想去做一個咁樣嘅廣播站嘅，應該冇錯冇錯，係咪啊？啱唔啱？你中唔中意啊？甚至我覺得我自己就係隱藏喺大家之中嘅外星人。其實經常性我哋都聽到，即係外星人係隱藏喺我哋大家之中，大家唔知道佢係邊個嘅啫，係咪？我覺得即係講翻轉頭啦，我其實咁外星人真係咁嘅樣嘅咩？綠色嘅，跟住嗰隻眼黑掹掹大大粒咁樣嘅嘛？呢個就係我哋細個嘅印象咯。其實你下次可唔可以話我聽點解會出現咗呢個造型出嚟？呢啲叫小灰人啊嘛，小嘅一種啦。灰人，小灰人，你有冇睇過當年亞視解剖外星人咪就係呢隻咯？亞視今日睇真啲。係啦，睇真啲咩？我諗到係周星馳嗰部電影。嗰部電影當然就係阿星爺嗰部電影，當然就係太內密探嗰個咧。係啦，去致敬翻當時呢個亞視今日睇真啲嘅一個解剖，但係後面被爆出嚟呢個係假嘅。當呢個其實我哋都可以下次開翻個。我冇諗到亞視有個咁特別嘅節目喎。哇！當時一連播咗成個星期啊，咁一直解剖唔到，跟住係啊博收視咩咁？你確定係你嗰個年代係咪啊？冇錯，你應該都會有睇過，你可能唔記得咗。我冇咁老餅啊，我應該冇咁老。咁今日我哋講咩咧？係啊，今日講咩咧？呢個題目係我揀嘅，Three Eye Alice。係啊，應該好多人未聽過啦，包括你可能，但係你應該係經常會有聽過。因為俊哥仔日日喺我隔離度噏呢個英文，係，雖然我有時候我仲同我仔講 Three Eye Alice，跟住我仔仔都已經識㗎啦。係啦，咁我哋今日點解要繼續講呢個話題咧？其實就係因為佢真係離我哋好近，我覺得佢係一個外星人。呢個世界究竟有真係得一種外星人啊？定咩？你啱先有講咗一個好多種，係啊，非常多。所以哇，俊哥嘅腦入邊咧，幾乎就係外星文明。我冇嘢做嘅時候，我就會不斷咁樣做資料搜集，去睇呢啲咁嘅係啊，睇啲咁嘅視頻啦，去了解更多。其實對呢啲咁感興趣咧？
唔知咧，與生俱來啊！呢啲嘢，你唔覺得？即係就好似你中意畫畫咁，呢啲嘢都係與生俱來。我睇到呢啲，我就好興奮，跟住就會想繼續睇落去咯，就咁係啊。但係咧，你對嗰啲咩鬼怪啊嗰啲又冇乜嘢嘅喎？驚啊嘛？點解唔？外星人你又唔驚嘅咯？外星人又冇咁驚嘅喎，但係對鬼故呢啲特別驚啲人。你話唔想了解，我經常都想了解好多啊，包括大把，真係好多呢啲鬼故嘅事情啊，或者好靈異嘅事件啊，都好想去了解。但係點解你話外星人係咯？你點解會反而係熱愛咁滯啊？我覺得你外星人因為真係好奇心驅使噶嘛，人類就係會有呢個好奇心，一直會去反問自己，究竟我哋係咪孤獨咁樣存在喺呢個宇宙嘅？呢個我相信都係人類嘅至今為止最大嘅核心嘅話題。你覺得你會唔會遇到咧有生之年？所以咪會講翻呢個 Three Eyes Atlas 咯。就係呢個冇錯啦。你覺得佢係咩嚟㗎？如果你問我個人，我肯定會覺得佢係一隻外星嘅飛船咯，而且係高智慧文明嘅產物。係啊，佢好神奇啊！即係我哋可以咁樣講，佢未必有惡意，但係佢一定係超越我哋智慧同埋科技嘅一個外星文明創造出嚟嘅，可能嚟探訪下太陽系啦，即係唔一定係地球，因為其實喺太陽系裏面，我哋都太多嘢唔知道啦。就好似火星上面有冇個有生命啊呢啲嘢，所以佢未必真係為咗地球而嚟嘅。即係我覺得地球人亦都唔需要太過自己自嗨，話覺得啊佢嚟帶走我哋啊咩？其實佢未必睇得上我哋。你說得對，你說得對。簡單啲嚟講啦，Three Eyes Atlas 就係人類發現嘅第3粒嘅星際天體啦，係咪？咁其實佢係今年嘅7月1號首次被智利嘅 Atlas 系統發現嘅。咁 Atlas 系統係乜嘢咧？係咯。即係點解係啦？冇錯，你好叻。其實呢個 Atlas 系統咧，係咪好犀利㗎？全稱叫做小行星陸地撞擊持續報警系統。其實做嚟都係去希望發現有一啲星際天體啊，或者威脅到地球嘅一啲天體，去發現佢去做預防嘅。係啦。係幾時開始有呢個咁樣嘅？都好耐啦。咁其實佢而家有即係5部0.5米口徑嘅望遠鏡。分別就喺呢個夏威夷啦，同埋有2部喺夏威夷嘅，咁有3部另外就喺南非啊、智利同西班牙。咁呢次發現佢嘅即係發現 Three Eyes Atlas 呢個星際天體，其實就係喺智利嘅呢個 Atlas 系統。所以咁我哋咪會同即係好似你命名呢個颱風咁啊，我哋就會命名佢係因為 Atlas 系統呢個望遠鏡發現，我哋就會叫佢係 Three Eyes Atlas。咁 Three Eye 又係咩啊 ？Three 就係第3個咯，因為咁有第一個就係其實佢已經係第3個星際天體啦。其實呢個名幾好聽啊，我覺得好順口咯。咁當然第一個都好聽。第一個叫咩啊？第一個叫奧莫莫啊嘛，挺可愛的我這個名字。第2個就係 Borisov， 咁係啦，呢啲我就唔去介紹啦，因為其實如果要講真係好多，好唔就2019年啦。2019年發現嘅，咁係啦，咁呢個就係1I 同2I啦，係咪？I 就係 interstellar 啦，就係星際天體嘅意思啦。咁3I 就係今次我哋要講嘅呢個Atlas，Three Eyes Atlas，咁應該都好清晰啦吧？Three Eye 即係第3個星際天體 ，Atlas 就係因為發現佢嘅望遠鏡而嚟命名嘅。哦，咁就係呢個嘢啦，即係其實只係將佢起咗個名咯，就叫。這是人類的浪漫，我覺得。佢究竟有幾大粒啊？佢會唔會撞落地球啊？或者係會點咧？其實而家正常佢嘅軌道嚟講，喺邊度啊？而家其實佢已經啱啱咧，過咗近日點啦，即係好近太陽嘅點。咁咧經過近日點嘅時候，其實佢係匿埋喺個太陽後面嘅。咁我哋會有一段時間睇唔到、見唔到佢啦。離太陽好近啊？其實你可以話好近，但係都唔算近嘅，即係喺我哋人類嘅尺度。但係如果從宇宙嘅尺度嚟講，其實真係好近啦。即係有啲似
我哋人類覺得幾十萬公里已經係好誇張，但係喺星際喺宇宙嘅維度嚟講咧，其實真係好巧合咁樣飛入嚟咯，係啦，冇錯。咁亦都係佢非常大喎，係史無前例咁大嘅彗星啦，比起1I 同2I 嚟講。大成點啊？冇概念。大成佢有11.2公里，有330億噸。呢啲其實我自己都冇乜太多概念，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佢有569座中國長城，或者係55億個大象咁重，係啊，55億頭大象咁重咯。冇概念。我哋呢啲讀書唔係好努力嘅人都係啊，咁證明佢非常非常之大啊。咁好。應該好早就俾人哋發現嘅吧？如果佢咁大嘅，都係嗰句，喺我哋人類嘅呢個維度去諗，其實呢樣嘢好大。但係你諗下喺宇宙浩瀚嘅宇宙裏面，呢啲其實都係好細，啱唔啱？你即係喺宇宙呢個尺度嚟講，好神奇啊！嗰個小紅書上面睇到咧，佢係好似一條柱咁樣嘅形狀嘅喎，係咪㗎？其實有好多即係呢啲圖片咧，都未必係真嘅，係啦。即係我揾到嘅，冇錯，因為都係嗰句啦。佢係個圓嘅。你其實講真，而家用人類最先進嘅呢個望遠鏡去望呢個星呢個3I Atlas 嘅，其實都係好模糊嘅。咁你話點會睇到有啲就已經係有好清晰嘅輪廓啊？呢啲其實都唔太可能。咁所以到時佢好，但係佢接近咗火星啊嗰陣時，應該都可以觀察到佢嘅喎。啱先咪講咯，就係因為 NASA 冇發布到呢啲消息，所以我哋好神奇，佢點解會有啲咁嘅動作嘅？咁呢啲嘢各種原因啦，佢可能未必想我哋知道咁多嘢咯，係咪？呢種都好，即係有好多嘢，我哋永遠即係作為平民百姓嚟講，其實好多嘢我哋都係唔知道嘅。係啊，冇錯。佢越係咁樣，越係覺得有警棍。你越唔想俾我哋知道，我哋越想去即係用我哋自己嘅思考啊，用我哋自己嘅呢種想像力去定義佢咯。所以亦都會出現咗好多啱先你講嘅，其實已經畫埋圖啊出嚟，話好個輪廓係點樣，有乜嘢？係啊。呢樣嘢其實好多可能係 AI 啊，或者即係斷章取義咯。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哋都係嗰句，佢有冇可能係一個飛船咁嘅形狀？呢啲嘢真係我哋而家大家都唔知嘅，即係反正都係大膽咁樣去思考咯，小心去求證咯。其實都係咁對地球有冇危險啊？正常嚟講，而家從官方嘅角度，其實基本上係唔會有咩太大嘅危險。即係佢發布嘅信息。基本上係啦，12月19號會到接近地球嘅一個點，仲未到喎，係最近地球嘅點，但係其實都係離我哋非常之遠嘅，所以正常嚟講，我哋肉眼可唔可以睇到啊？應該都係比較難，應該都係比較難。咁其實自己屋企嘅望遠鏡咧，好難，都好難嘅，係啦，冇錯。所以點講咧？呢個仲有一個點，你要知道，即係呢一次 3I Atlas 其實好神奇嘅一個點就係佢同我哋當年1977年咧8月15號 Wow Signal 係同一個方向而嚟嘅。咩嚟㗎呢個 Wow Signal 咧？即係當時美國嘅天文學家 Jerry Emmons 喺1977年8月15號咧檢測到一個明顯嘅窄頻嘅無線信號。其實佢就係、其實而家我哋到而家我哋都解釋唔到佢係乜嘢。嗰樣嘢其實我想知佢檢測到呢個信號呢樣嘢嘅可信度有幾高咧？以前嘅100%啊，因為呢個係真係一個地外文明計劃。1977年喎，係啊，係一個真係一個天文望遠鏡去發現嘅一個信號。只不過係我哋而家解釋唔到佢，即係收到一個呢種窄頻嘅無線信號係真實㗎，呢件事係真實嘅。但係我哋係無法去解密佢而家究竟佢想表達啲咩俾我哋聽。即係佢公開咗出嚟嘅呢個。其實就係一個係有圖片，到時我會俾大家睇啦。其實就係真係一串數字，但係因為其實佢發現嘅時候，佢
呢個天文學家佢自己都覺得好震驚，所以佢就喺張紙上面寫到 wow， 所以我哋大家都叫佢 wow signal 嘅啫。哦，唔係話係真係 wow 呢個字係啦。哦，咁所以我話呢個次 Freya Ellis 最震驚我自己嘅點，其實佢仲有好多啱先我即係佢係同一個方向嚟嘅，係同一個方向嚟㗎。佢即係呢個 wow signal 係1977年啊嘛，係咪？發過嚟嘅地方，呢次 Freya Ellis 飛過嚟嘅地方，其實呢兩個地方喺尺徑上相差4度，喺尺位上相差8度。呢個兩個咁隨機嘅方向達到如此對齊嘅程度，其實個概率係非常之低嘅。所以即係等於喺宇宙浩瀚裏面，同時有一個人喺同一個方向掉兩嚿石頭掉到同一個地方，你話幾難啊？即係浩瀚嘅大海裏面啦，係咪？所以你話其實都幾神奇。呢一個係最吸引我嘅地方。當然佢有好多即係其他嘅一啲，即係譬如太陽反美啊，同埋佢有啲咩點樣變色啊？呢啲嘢我覺得可能NASA 都有俾出唔同嘅解釋。但係呢啲解釋都嚟得好遲嘅，即係發現咗之後，佢沉默咗一大段時間再去解釋。咁我當佢真係解釋得通啦。咁但係呢樣嘢，所以佢係咪就係嗰邊嘅外星文明想飛過嚟望下我哋地球係啲咩咁樣？係啊，咁其實點講咧？睇下你哋呢班友仔喺度做咩先咁樣？係啦，咁呢啲我都當佢真係可以解釋得通。咁但係我覺得最令我覺得即係有疑點、有疑惑嘅地方就係呢個 wow signal 同一個方向發過嚟嘅。咁你話正常嚟講，我哋之前咪有講過嘅，係咪？即係就算佢係同一個方向過嚟，但係只要我哋即係唔去回覆佢，咪得咯？點樣回覆啊？我想知。即係我哋用我哋嘅天文望遠鏡或者射電望遠鏡喺即係發射翻一啲我哋地球嘅一啲信息咯。即係我哋人類係點啊？我哋有咩 DNA 螺旋、雙螺旋結構啊？我哋點樣生活係點啊？將呢啲信息編碼咗之後，再發翻過去同一個地方回覆佢，幾有意思啊！係啊，呢個行為，我覺得係我會做嘅行為添。冇錯，我相信每個人都會去做啦。但係我嘅好奇心係好，我覺得既然有外星文明佢出現咗咁多年啦，大家一直都好想知。就算佢係嚟毀滅你嘅、殺死你嘅，你都會去做呢件事，係咪？我覺得真係呢種就係人類嘅嗰種好奇心，一定係會咁。我覺得相信每個人都會咁做，但係當然聖經上面講啊嘛，我哋係有亞當同夏娃嘅好奇心，但係亦都當然會有一啲好理性嘅人，包括好似霍金咁嘅，我可以好犀利嘅科學家，甚至係先知啦，佢就會覺得叫我哋千祈唔好去回覆呢啲信號咯，係咪？因為千祈唔好去回覆呢啲信號。經常會講嘅黑暗森林法則啦，即係呢個宇宙其實就係黑暗森林啦，大家其實就係隱藏自己會比較安全啲。呢個應該係咯，但係你啱先講嗰樣嘢，我相信每個人都會去做咯，就算係作死啊。就有啲似阿媽唔俾個仔去玩火咁啫嘛。係啦，我哋都一定係會去做呢件事。我覺得人類喺呢個宇宙入邊應該都係一個小孩童嚟嘅啫。當然啦，係啊，我哋嘅智慧啊，我哋嘅文明其實發展得其相當之淺啊，相當之時間短啊，所以我哋而家極需要就係升維啊呢種咁好奇心先可以令你升維噶嘛。但係亦都有可能好奇害死貓咧，即係可能你而家嘅好奇心就害到你而家只能夠活到依家啦，即係人類嘅文明係咪？咁所以啱先講到呢點就係，所以概率嘅問題咯。唉，咁就係正常嚟講都係唔好搏啊嘛，即係理性啲去諗係嘛。咁啱先講到啦，就係wow signal 係1977年嘅8月15號就我哋就收到呢個咁嘅wow signal 啦。咁呢次 Freya Ellis 係同一個地方飛過嚟，差唔多係同一個地方，即係好接近啦。就係佢發出嘅呢個 wow 呢個信號，差唔多嘅同一個位置。係啊，宇宙咁大，你諗下有咩可能啊？但係點解佢嗰陣時到而家要隔咁耐先至？喂，喺宇宙嘅尺度嚟講，可能幾十年係好短，即係點講咧？我哋人類，我哋可能
1個月啊、半個月啊，我哋都覺得哇頂好長啊咩咁，但係其實可能喺宇宙尺度幾十年係好短，係啊。咁啱先講翻啦，就係你都話你接收到呢個信號，你會回覆啦，係咪？一定會回覆啦，係咪？作死嘅動作。係啦，咁所以喺 Wow Signal 接收到 Wow Signal 嘅35年後啦，亦都係2012年嘅8月15號咧，美國國家地理頻道同阿雷西博天文台咧就合作啦，就將我哋即係大家網友啊啲人對外星人嘅呢啲留言咧，就編成咩留言啊？各種啦，即係好似你講，你都可以留言，但係喺 X 上面嘅，即係對我哋究竟係你係點㗎，或者咩咁樣係嘛？編成咗數學語言嘅信息，就向呢個 Wow Signal 嘅最初即係呢個太空嘅方向發射咗呢個信息位置，作出回覆，即係等於我哋回信咗啦。呢個事情已經點樣回信出去嘅咧？呢樣嘢又即係用我哋嘅射電望遠鏡或者天文望遠鏡發射一啲短波嘅信號啊，咁樣發射出去係啦。呢樣嘢咁，佢如果你按你咁講，佢都要好耐時間先會俾。咁2012年發射嘅，咁今年係2025年。12年發射㗎，誒，同我哋創業同一年喎，係冇錯。好神奇。咁2012年發射到而家2025年啦，咁你話過去咗13年，咁個假設性嗰邊即係對方嘅母星接收到人類嘅信息之後，佢哋又會點樣去諗咧？佢哋會唔會覺得原來係嗰邊都有生命或者有一啲智慧嘅文明，咁係咪就應該會再發射一隻飛船過嚟睇下究竟係咩回事咧？會唔會咧？所以就係咁啦。話唔定佢係一個善良嘅大人咧。當然啦，我哋人類都係保持一種即係向善嘅心，都會希望即係話呢樣嘢係一個對人類係有幫助啊，甚至係嚟令到人類升維啊，或者帶到一種更高嘅科技啊，俾到人類係咪？我覺得人類對未知嘅渴求啊，已經係超出咗對佢嘅害怕，即係生命啊嘅咩噶啦，即係啊，即係呢種基因應該係刻喺我哋嘅 DNA 裏面。係啊，我覺得係咯。呢種咁嘅好奇心。係啊，我覺得係咯。就是你對未知、對無知感到，如果對一切都很無知的話，就會覺得好似仲痛苦添。有兩睇啦。我有時會覺得，如果乜都唔去諗嘅人，其實係咪會開心啲咧？你係咯，所以我嗰時係話，如果係你會點做啊？我一定會回信咯。我唔諗咁多啦，因為其實人類生命啊，同我都係。我相信大部分人應該都會。如果有一粒掣係控制喺，理性啊咁樣。如果有粒掣係控制喺你手上，可以決定回覆定唔回覆嘅話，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會撳呢粒掣咯。係咪㗎？我覺得會咯，係啊。你把全人類生命掌握在自己，但是有時候你就會想，這也太可怕了吧？有時你就會喺度諗，背負了太重嘅東西。人類真係好短暫嘅，咁你連。即係你都好想去知道究竟係，即係啱先我哋講嘅話題啦，就係喺宇宙中我哋係咪孤獨㗎咯？咁其實佢發翻呢個回信翻去，佢冇去同外界冇去同大家講咩？有，你唔知啫。點呢啲冇人反對嗎？有啲嘢你可以反對到嘅咩？就係咁霍金嗰時，咁佢都係俾人類嘅一個建議啫，係咪先？佢建議大家唔好去咁樣做啫，但係。佢係啊 NASA 即係美國去發呢樣嘢嘅時候，我覺得霍金應該都係知嘅。係啊，咁當然，但係問題就係嗰句啦。其實可能即係我冒昧啲講，可能其實霍金自己會唔會都好想去知道咧？呢樣嘢係咪先？但係，只不過佢自己理性咁話俾自己知，唔可以咁樣做。但係唔代表自己我哋好想知，其實一樣噶。有好多時候理性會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可以咁樣做，但係我哋偏偏就咁樣做咗，係啊。
好神奇㗎呢個世界，係啦，咁直覺係啦，我覺得我哋都係相信直覺嘅人咯。咁2025年亦都係2012年發翻呢個信號，回覆翻呢個信號翻去啊嘛。咁2025年即係今年嘅7月1號，咁就發現咗呢隻突然間 Free Atlas 係，其實佢已經嚟咗好耐，即係飛到好近噶啦，即係已經飛咗好耐。但係我哋2025年嘅7月1號先發現佢咯，係咪？咁你話經過咗13年，係咪當時2012年收到我哋回信之後，佢哋就組織咗一個艦隊去，即係你認定佢係一個飛船？我個人認為係咯，其實係啊，你唔覺得咩？甚至我自己嘅一啲操作我都係咁樣。12月份你又知嘅啦，我都已經喺度準備緊一啲物資啊，點樣去？到時我哋可以開翻期話俾大家聽啊！我覺得係啊，即係要準備啲咩物資，因為其實我相信人類即係話肯定喺呢1-2年會有一個思維嘅爆發咯，即係可能從認知，從我哋即係叫做升維啊，係啊，我覺得會咯。我對，尤其是而家對外星人呢種，你唔覺得呢幾年啊，即係喺主流媒體啊，甚至政府都越嚟越報道得更多。係啊，政府有報道過咩？其實佢哋會更加中立一啲咯，都唔會好似以前咁話一定唔係啦。佢哋只會包括啱先我講啦，其實今年即係呢個月嘅月頭啦，中國嘅天問1號都去，即係啦，都影咗呢個咁嘅 Free Atlas 都發布咗，但係佢都係我喺我去讀嘅時候，我都覺得佢係比較中立咁去表述，就係拍咗呢一個咁嘅圖片，但係佢冇話一定係點，係啊，係啦，大家都係好保守咁樣喺度，唔可以話係保守定咩，其實但係大家，我覺得係一個過程，即係俾大家慢慢去接受呢樣嘢，係啊，俾大家慢慢去。即係除咗，即係我覺得物質世界可能已經未必去滿足到我哋人類啦。咁我哋可能都會去探求更多我哋自身嘅意義啊、價值嘅嘢。咁所以政府我都相信佢都會慢慢去釋放一啲信息出嚟，俾你知道。其實我哋並不孤單，或者有更加高維度嘅嘢。都好神奇喎！如果佢真係一粒水星嗬，咁會點啊？就直直飛過去就冇噶啦，係咪啊？咁而家從科學家嘅判斷，佢嘅軌道嚟講，其實佢係直直咁飛過去，佢就唔會撞到任何嘢嘅。正常嚟講，如果佢唔係飛船，佢唔變軌嘅話，咁其實正常嚟講，佢就飛過去就過咗啦，就冇就拜拜啦，係啊。咁如果佢係飛船咧？如果係飛船，就睇佢嘅意圖咯。咁就睇佢係，哇！呢個神奇係啦。咁我都啱先都講啦，佢究竟對地球有冇興趣？即係我哋可能自己地球人只係一種依然啊，即係我哋自己嘅諗，自己所以覺得自己好重要咁樣，佢過嚟睇我哋，話唔定其實我哋喺宇宙中間並不是那麼重要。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即係如果佢係飛船，都有可能直直飛過去。冇錯啦，因為我哋有冇佢需要嘅嘢，或者我哋都唔好話有冇需要嘅嘢，或者因為佢個文明已經去到一定程度啦，其實佢冇必要，可能好多嘢佢都唔需要。即係飛過話，呢個文明太低啦，我要冇咩興趣。係啊，就係有啲似我哋講嘅啦。咁你行蟻係嘛？行過經過咁，你見到個蟻竇，你會唔會去整死佢？佢如果冇威脅到你嘅情況，我發現咧，而家呢幾年螞蟻好可憐啊，成日俾人哋攞嚟做呢種避孕，話唔定螞蟻人哋智慧好高嘅。咁係啊，因為喺量子嘅世界，其實喺即係先更加係好多好神奇嘅嘢，我哋都係未去探測到嘅嘢，係啦。莫名的悲觀。咁好啦，亦都有一種假說，即係你又唔好即係反過嚟去諗一樣嘢，就係藍光計劃。咩叫咩嚟㗎？藍光計劃其實就係。即係技術上嘅，我就唔講太多。其實都係反而係反過嚟，政府想側面咁話俾你聽，其實
有外星人。咩意思啊？真係冇，其實係冇呢粒嘢嘅。其實就係點講咧？有可能我哋學你話齋，有可能係我哋係虛擬嘅，或者我哋係另外一種存在，我哋都唔知噶嘛，係咪？即係好似我哋講到話，可能我哋係生活喺一個三維嘅一個熒幕入邊嘅，就有啲似二維嘅我哋創造出嚟嘅一啲卡通片啊嘅主角，佢未必知道，佢唔係未必啦，係一定唔會知道原來有一個三維嘅世界。係咪？二維喺電腦熒幕嘅入邊嘅嘢，佢肯定唔會知道三維世界係點嘅，就有啲似我哋其實都唔一定唔知道其實四維啊、五維嘅世界係點嘅。咁藍光計劃其實就係邊度嚟㗎？邊個國家嘅計劃？其實藍光計劃就係由共濟會控制嘅一個影子政府主導嘅，其實就係希望通過一啲高科技嘅手段啦，同埋心理戰嘅呢啲陰謀嘅計劃。即係用虛擬嘅影像啊，嚟製造各種呢啲天災啊，甚至即係外星人接觸啊，去呢啲咁嘅共濟會都係一個好神秘、好咁呢又可以開一期，係啊，係啊，咁用呢種咁嘅宗教嘅異象啊，去破壞人嘅信仰同理智咯，即係可以達到其實佢哋都係有一種想快速咁去削減地球嘅人口。咁恐怖？係啊，即係點講咧？即係我當時咪同你傾過，即係 Avenger，即係呢個滅霸佢點解要打呢個響指？其實啱定錯咧？係嘛？即係其實我相信，即係深層政府其實佢都喺度即係喺度去判斷緊呢一個人口爆炸嘅一個時期，資源越嚟越少，其實佢係咪都想打響一個響指咧？係啊，控制人類嘅意識，所以其實啱先我講到呢個藍光計劃就係，可能根本亦都冇外星人，亦都冇呢隻三 I Alice 嘅呢隻飛，我定義佢為飛船啦，但係其實佢可能一個普通彗星，但係佢製造呢啲假象出嚟，令我哋相信或者係咯，可以恐懼或者咩咯，或者因為當有外星人嘅時候，可能主流嘅呢種信仰都會崩塌啊，咁。你唔覺得其實而家例如咧，咁就係啱先你都有講到啦，信仰呢件事，即係如果信仰崩塌嘅時候，人可能真係會失去咗好多希望啊，係嘛？甚至失去咗理智。咁我反而覺得如果有外星人先至會有更係啊咩喎？你啱先冇聽明我意思，就係本身可能冇噶，但係影子政府共濟會佢希望令到你覺得有。啊！即係調轉啊呢個，所以真真假假真係無從稽考，完全係超乎咗我哋嘅想象。呢個就真係係咪？另外嘅一個係咪好呢度？即係個腦都轉唔過嚟啊！但係呢個有啲太過冇諗到咯，係咪？太過陰謀論啊！冇錯，呢個藍光計劃就係我覺得你覺得真係非常之超脫，非常之有陰謀論。但係亦都唔可以否認有好多嘢其實真係一個謊言。但係對我嚟講冇乜嘢啊，因為我係本身係會相信外星人存在嘅人嚟噶嘛。嗯，係咪？嗯，但係我只係講緊一個真係假設會發生嘅情況，就係假設如果真係呢粒即係。飛船佢降落咗地球，跟住外星人走落嚟同地球人握手嘅時候，咁你本身嘅呢種信仰嘅制度，或者係政府嘅制度，呢種咁嘅文明嘅制度，其實可能真係會一夜之間崩塌嘅。我呢排咩咪睇咗一篇講嗰啲太空人啊，上咗太空之後翻到落嚟嘅時候就好接受唔到而家現有嘅世界觀、價值觀呢啲嘢啊嘛。冇錯冇錯，即係嗰個叫做咩啊？縱觀效應啊定係咩？就係佢話，因為當你上到去太空，望到地球喺你眼前就係一個發住光細細粒嘅，即係一個咁樣嘅星球，或者係周圍好渺小、好孤獨嘅時候，係單獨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可能我哋而家仲會成日喺度諗人生嘅意義係乜嘢咩嘅時候，可能
我唔知咧，我未上過去啊嘛。咁佢哋睇住咁渺小嘅人類，佢哋可能仲加會諗意義係咩？所以咪切合翻我啱先講嘅，你話太空人上到太空望住咁渺小嘅地球嘅時候，落翻嚟，佢哋係咪都會有一種即係意識模糊啊，或者係真係抑鬱症啊？係啊，佢哋話有抑鬱喎。冇錯咯，所以啱先咪話，就很不積極的生活啦。冇錯啦，所以藍光計劃其實就係希望話令到，其實有外星人㗎，有咩其實我哋好渺小咩，令到你更加積極嗎？唔係，調轉係意識崩塌，跟住去自殺啊，去減少人口。唔係有外星人先要更加積極咩？咁所以你係少數，你係一個好強大嘅人，你係一個內心好強大嘅人。你覺得遇到任何事，你都會甚至有外星人落嚟，你都會繼續好好咁生活工作。有外星人喎，咁就證明有更加多你未知嘅文明存在喎。你唔好奇唔好奇係點嘅咩？你只要你繼續努力，你可能仲會去真係再見到一啲呢啲嘢喎，或者你仲可以嘗試同佢哋接觸喎。但係其實我相信，我話俾你聽啦，有好多人如果係意志唔夠堅定嘅，當有外星人即係呢種接觸嘅時候，即係會打破咗所有佢嘅認知嘅時候，佢應該可能會好消極咁樣生活。我唔係好理解啊，我唔理解呢啲。因為點會唔可能？你唔係牛馬。你牛馬就會覺得我而家係為緊牛馬嚟㗎，為緊呢個係嘛所謂嘅金錢喺度奮鬥，喺度日夜工作，日夜咁樣加班，係咪？咁但係你原來有外星文明，有更加高智慧嘅嘢，我做咩仲要嚟咁捲啊？係咪啊？呢個係我覺得大多數人會咁樣去諗。咁其實你今日對 Three Atlas 呢個，我自己定義佢為星際天體啊嘅一個係咯，因為解釋唔到幾多嘢，佢而家確實就係外星飛過嚟嘅天體。冇錯，其實佢係咪飛船即係，都冇人知。咁你其實今日對佢嘅了解係咪又加深咗一啲？我覺得係加深咗啲，但係都對人類嘅好奇心加深咗啲。即係從呢個話題裏面，你會更加睇到嘅係唔一定係呢一次 Three Atlas 嘅接觸，佢未必會降落地球，但係你會從呢個事件可能會諗更多。我覺得佢引起咗嘅關注比以前嘅更多。即係會從呢件事件啦，可能會更加去反思，其實人類係咪孤獨啊呢件事咯？唔孤獨噶，有外星人噶。冇錯，冇錯，係有外星人噶，肯定係有嘅。Nice。所以啱先我咪講咯，其實而家越嚟越多真係意識啊，意識嘅嘢意識體係啊，意識係乜嘢咧？反而唔係實實在在摸到嘅呢個台啊，呢部電腦啊，呢間屋啊，其實呢啲嘢可能都真係只係我哋身體。但係佢偏偏好重要，佢構成咗。而家呢一刻係好重要啊，但係未必以後好重要，因為可能我哋人類啱先我講嘅人類嘅意識會唔會被上傳到一個超級電腦入邊？即係我哋可能唔需要再有肉體，或者我哋嘅肉體喺超級電腦入邊又重新去塑造咧，係咪？咁可能又係另一種嘢咯。所以我覺得幾值得期待。哇！呢個腦洞都幾犀利下，係咯。係啊，因為你又點知而家你摸到嘅真實嘅台啊、凳啊，係啊，飲到嘅呢杯水啊係真實嘅，只係可能係我哋人體嘅機能係啊，意識令到即係大腦機能去話俾你聽呢樣嘢係真實嘅。但係如果當真正即係好有沉浸感嘅呢種電腦，呢種運算能力非常之高嘅電腦，將你嘅意識搬咗上去雲端或者咩？咁其實你係咪喺雲端嘅時候都可以感受到好真實嘅呢種感覺呢？但係只係可能係虛擬嘅土地、虛擬嘅房屋、虛擬嘅凳、虛擬嘅台，但係你都可以喺度感受到好真實嘅感覺。咁你又會生活喺另一個地方。科幻片拍出嚟嗰啲啊，好多時候電影都係
真實嘅一種反應咯，我覺得係啊。咁我哋今集大概就講到呢度啦。從呢個三 I Atlas 係呢個未知嘅天體去開咗下腦洞。係啊，因為都係一個現時比較熱門嘅話題啦，係啦，所以即係我哋都係嗰句啦，我哋講嘅嘢都未必係一個好技術性嘅嘢，因為我本身唔係科學家，你都唔係咩專家，我哋只係普通人，係啦，咁平凡嘅普通人喺度吹下水傾下偈啫。係啦，咁其實今集嘅大部分內容咧，如果有唔啱嘅話，大家可以喺留言區嗰度指出嚟啦，係啊，因為我都係呢集嘅內容咧，都係來自於網絡嘅資料搜集啦。其實僅供各位嘅娛樂用嘅，娛樂同探索下未來咁樣嘅用途啦。咁大家理性觀看咯，係啊，理性咁去對待，唔需要有太多嘅擔心，因為會嚟嘅，始終都係會嚟嘅。好啦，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我哋繼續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好，拜拜。拜拜。拜拜。